咁小米傾偈噶嘛，又想同大家傾下偈啦。咁我呢個錄影即係室咧附近咧，其實就好近呢個始創中心。咁啊呢幾日咧都會見到好多老人家排隊，咁啊因為消費券嘅問題啊攞唔到。咁啊見到好多啲老人家都即係排隊，咁啊打蛇餅，咁啊上去嗰個始創中心嗰個17樓嗰個登記處，咁啊再即係。重新登記啊，係嘛？而家政府都政府唔低頭唔慣低啦，因為事實上對於有啲老人家嚟講係幾複雜嘅，係嘛？咁啊，所以咧就一定要從善如流啦，係嘛？呢次你都冇得扮嘢話即係詐認話邊個啦？咁但係好似而家好似陳茂波出咗嚟講嘢未啊？咁其實即係有時咁講啦，即係香港就好奇怪，因為即係話自回歸拍幾次錢，都差唔多次次都要唔同咁樣。即係呢、這個即係以前阿財爺嚇，咁 一次即係阿財爺曾啊，我呢個劍客啊，就派一次咁啊六叉嘢，咁啊跟住陳茂波派一皮又登記，跟住消費券又登記，咁究竟即係最後結果係乜嘢？咪結果咪又係一鍋粥咯。咁又係嗰句啦，嗰個有個阿叔講得幾有道理噶嘛。屌人派錢，你派錢派到俾人少嘅，真係話香港係咪香港的奇聞啊？即係呢個就真係即係明明其實派錢係最好嘅，你係要派消費券，咁你消費券又要最後益咗咩人？益咗咪益嗰啲商家咯。而家啲百分百啦，係咪先？咁啊，全世界都加曬價，咁你咪真係嗰啲商家真係消費一次係嘛？咁你話市民有冇得益？咁都有得益嘅。咁你話可能有啲實物咁啊係嘛？咁啊，不過大佬你梗係派錢自在啦，派錢同埋你有嗰個記錄咧，就唔需要行政費用咁高。但係香港就係要咁樣。香港就是一個求變的社會，不變是不得的。同埋呢一次你見咁多問題，咁你話啲阿叔係咪全部盲盲？都唔係一盲盲問題。我諗都係一個問題，就係最近好多區議員冇 quit 咗冇撈噶嘛。咁講真，大部分我諗填表都係啲區議員幫佢填噶嘛。咁你話嗰啲即係你先唔好講政治先啊，大家唔好嚟鬧，即係先無限上綱政治。一般消，我認為大部分嘅區議員都係。都有呢個服務呢、這個社區之心嘅，我唔理佢咩政治取向先，我唔好藍定黃。咁啊，大部分都會即係老實講，你開咗辦事處，咁啊個阿叔上嚟叫你搞呢啲嘢，你唔通唔搞？除非你四年後諗住唔選嘅啫。呢啲即係鐵實實嘅啲地區票嚟噶嘛，即係投你票嗰啲人嚟噶嘛，咁你一定會幫佢辦得好好。咁你就可能係咪究竟當初即係搞填表嗰時，即係好似唔知六月定七月開始填表啊嘛，咁已經好多人嗰時已經眾說紛紜，好多人都話要辭職啊驚走唔切啊，走唔切就可能你要賠翻曬所有錢啊呢樣嗰樣啦。嗰時咁就係咪同時間即係啱啱係 crossover 咗呢段時間咧？係嘛？或者另外如果是找左派南嗰邊填的區議員，究竟是不是又有啲水準問題啊？點解會填到會咁多阿叔會有問題咧？係咪即係當然我呢個唔係一定話南，可能黃嗰啲都有問題。咁究竟係咪啲區議員啲水準係令我哋擔心咧？嗱，呢個都係一個幾好笑嘅一個切切實實問題啊，係嘛？即係點解會最後而家老實講，相當之對於我諗，就算呢張相如果出到去國際，相當之肉酸啦。嗱，呢個我真心説話，真係相當之肉酸。絕對唔，我感覺係唔舒服嘅。尤其是呢個天氣係嘛？雖然而家即係開始秋天，但係即係所謂秋老虎噃。如果你喺旺角街頭，你知旺角咁鬼多屏風樓，好 Q 熱噶嘛，大佬！你叫啲阿叔出嚟，大佬，隨時你排一粒鐘都唔止噶嘛，係嘛？咁啊，同埋即係政府方面其實應該要迅速，唔使你排，係話即刻喺地區方面有冇人幫到啊？即係有冇人搞？點解一定要出嚟旺角搞？咁地區係咪即係而家香港地區方面？咁係出現咗地區服務方面係出現咗問題，唔會噶，應該人民政事務處好多地方都可以幫你搞，係咪點解一定要去翻嚟呢個即係始創中心呢度搞咧？
咁啊，即係當然咁，而家都即係呼籲過之後咧，就可以重新登記一次。咁啊，經核實之後咧，就十月一號就派翻。咁啊，即係而家頭尾都仲有一個月啦。咁啊，今日即係咁都仲有一個月鬆啲啦，冇乜一個月鬆啲，即係仲有廿零日啦。咁啊，不過就係再一次證明我哋香港其實好玩呢啲咁嘅所謂，我都唔知道算唔算高科技啊！即係從呢啲叫屬於叫做即係有時做好事咧，都唔係咁容易做到好事，即係好事多為啊！咩叫好事多為就係呢種啦。即明明做好事，點解會搞到咁樣咧？咁當然啲阿叔好多都老實講，好多都係真係愛國親建制噶嘛。但係都唔能夠 service 得咁好，其實咪有愧於對於呢啲阿叔咧。嗱，呢個我真心説話。咁你從而又會覺得啊，點解啊？即係。是不是區議會即是現在不會選的了，即是現在沒有這個急切性嘛，這個我們特首說沒有急切性就會坐重選這個區議會或者那些辭職的區議員，那麼即 會 控制了啦，那你的那其實這個我想民建聯或者工聯會都有很多那些地區主任的嘛，其實是不是應該開始即動之期出來幫些阿叔阿伯啊，或者對於這些消費券就有問題的朋友，即係動之期出嚟搞下咧，嚇、啊！即係呢啲都係選票嚟噶嘛。老實講，咁未來你老實講都唔使講噶啦。區議會我諗都唔會好，即係我諗真係真正我冇政治性啦。以後啲即係香港其實都冇乜政治性嘅所謂從政人士啊，係嘛？咁啊，其實但區喺我心目中，區議員就唔屬於應該唔屬於有牽涉政治嘅。即係就算當日我當區嗰位區議員，我都同佢講過幾句。即係先唔好提政治先。你立志喺度做八年，即係四年一屆啊嘛，不如立志做八年，即係純為地區服務。咁因為小米住嗰度就是老人屋村，咁我曾經講過，你一定要即係。徹徹底底為佢服務得好，不當初即係講真，佢都服務得好好。不過可惜啦，即係到你拉屎話要計數埋單啊，又依啲樣咁啊，佢最後都 quit 咗份工。咁啊，而家我哋村都冇，我哋老人屋村啊，咁啊，唔知有幾多個阿叔即係最後都攞唔到呢個消費券呱呱嘈啊，係嘛？咁我諗都係成個社會嗰個氛圍都係咁噶啦。咁啊，而家地區就好似真空咗啊，咁啊。能夠幫到阿叔嘅又好似少咗，咁啊本來啲阿叔啊，如果過咗60歲或者65歲，你有個老人金，其實就最好就直接塞落嗰度，咁你少咗香港少咗一部分嘅即係處理老人嘅用即係方法，其實好好啊！你好多都有攞生果金啊，生果金嗰批又唔需要申請嘅，咁咪搞掂咯。係嘛？嗰度都即係如果你嗰班朋友有生果金，你直接入落去，嗰啲俾現金有乜所謂啊？係嘛？嗰啲阿叔攞現金嗱，即係你話罰啲後生仔要攞消費券，60歲留下嗰啲，60歲以上嗰啲可以俾佢攞生果金，即係當出5000元消費現金俾佢户口。咁你成件事我諗下，咪仲即係仲好似簡單咗咯。咁啲阿叔會仲開心啦，係咪先？係嘛？即係呢個都係真正係幫到啲阿叔噶嘛。咁不當然就唔會噶啦，香港係嘛？即係嚟緊，即係如果再有人生再有機會再派，唔知派乜 Q 嘢啦嚇。即係總之係派嘢咧，下次又會變噶啦。我諗可能香港真係一個變化型嘅社會啦。即係今日都唔知聽日事啦，即係唔玩啲。即好像玩魔術咁，你唔玩啲龍溜嘢咧，就好唔舒服嘅，係嘛？就所以我哋呢個回歸之後拍咗三四次呢啲古靈精怪嘢咧，就好似次次都要唔同嘅，次次都要搞嘅。咁啊，最後搞完之後咧，又係梗係有人收唔到嘅，跟住梗係有人撲出嚟啊！不過今次就即係罰咗啲即係所謂愛國親政府嘅阿叔，係嘛？咁你放過你見到嗰啲。新聞睇到嗰啲阿叔嗰啲樣子，哇！真係唔係講得少啊，係咪先？咁啊，其實，但係咧，最好笑就係好似有關人士啊，政府啲老友咧，又好似出嚟冇講過嘢嗰個好嘢啊。咁啊 ，anyway 點都好啦，希望即係今次重新再登記嗰班消費券嘅人士，希望即係幫手填嗰啲友認認真真填。
不要再托大了，令到我這班真正在社會都曾經出過力的老人家，即安安穩穩代那兩差嘢代咗先，跟住再派到兩千。如果你八達通，我分三次嚟噶嘛，仲要係嘛？穩穩人人代咗幾差嘢，等佢飲茶都唔使度住飲啊嘛，係嘛？你政府俾啊嘛，係咪先？還掂都政走落加 Q 曬價噶啦，咁啊認認真真係嘛？即各方面啦，人士係咪？即互勉之啊，大佬！即唔好因為唔知道你選唔選而搞到將最後嗰張申請表都填到一鍋粥啊，係嘛？如果你唔識填申請表，亦係，唉，咁我都唔識講啦，係咪先？咁啊，希望今次呢、這個合資格消費券人士之前攞唔到嘅，嚟緊十月一號，希望順利，即係嗰日啱啱國慶添啊，咁啊啱啱即係嘟嘟，咁啊收到應該收嘅錢咯，咁啊跟住出去啊呢、這個即係暫停消費，好嘛？好啊，咁啊呢集小米傾偈講到呢度，咁啊。嚟緊再同大家傾下偈。